喂，咪聲聽唔聽到啊？久違嘅艾西莫夫終於翻嚟啦！喺呢個1月21號已經係過咗一個新年啦！各位，我哋嘅 fans 都有 subscribe 我哋嘅 subscriber 們，新年快樂！好啦，歡迎翻嚟第3屆路上艾西莫夫小島爭奪戰。好，我哋嘅出場動畫已經播完啦，跟住好啦，其實我哋播咗你睇翻個片。其實唔係我哋應該一齊嗌艾西莫。係。好啦，跟住咁咩嘢啊？我話呢個決中文啲咁嘅嘢。你唔好將我哋決勝賽嘅安排而家又透露咗出去。咁其實我哋之前喺度打呢個艾西莫夫真人版嘅呢個錄影咧，就仲未有得睇嘅而家。可能唔緊要嘅，我哋可以即刻睇翻而家賽事。你講。Jackie，你見唔見到佢有幾？現實版。到啊！我哋睇翻我哋再賽事進程啊。咁咧一直以嚟咧呢邊咧就係打到去 Blackwood 即係黑柴咧，啱佔據咗呢個深之島，跟住咧就去到呢個 KK 即係我嘅動作啦。咁我今場咧就會向黑柴發出呢個挑戰書，去攻擊呢個愛心島嘅。咁我哋即刻睇翻我哋今屆賽規啦。順打查第4屆賽規已經係暴露，即係率先曝咗光啦！有興趣就可以睇一睇。第3屆好，我開到呢個爐石戰記先嚇。先係咁咧，行動咁我哋今次比賽採用呢個賽制咧，就係 drop pick，有攻方先 ban 一隻鷹，防方 ban 一隻，即係兩邊都唔可以用嘅。咁咧就我先 ban 啦，我會 ban 黑柴鷹，有呢個。人嘅廢柴喺食啊！竟然輸咗2 round，垃圾嘅啫。其實我真係唔知黑柴啲咩牌組。哇！好想 swipe 喎。swipe 幾時啊？我就知黑柴用咩牌組。我決定 ban 黑柴嘅呢個。我諗緊德魯伊嘅勝騎好。德魯伊啊！我話 ban 黑柴，德魯伊啊！佢高 face 啦。好，黑柴可以 ban 我一隻。睇法師咯。白絲。係喎。O.K. 德魯伊用快啲冇得用，投注開始你。等陣先，我想知道咧係你冇得用定係兩邊都冇得用，兩邊都冇得用。嗱，投注開始，你哋可以即係喺 Skype 嗰度投注啊。黑柴你使唔使改啊？睇下先。我唔信佢殺到啦，好似真係。真係好浪費我依一副釘啊！你哋有冇人係想投注嘅？而家可以喺 Skype 或者口述同我投注啊！邊個打邊個而家？係啊，我 keep 住會打我，一齊打我。意嘅喺度，但佢唔喐啊！跟住太神啦！合住啦，喂！Simon，我俾啲嘢你睇啊！咩啊？我玩翻2個禮拜就打到台服底啊，好撚勁！3人都唔知你玩嘅啲乜嘢。咩台服底啊？笨蛋死騎！哇！笨蛋死騎呢？喂，呢個 score 係點計啊？我想問。你碌落去睇咯，佢計啲排名世界排名。先好多喎，仲要。我係贏嗰啲高我10裝定嗰啲膝頭。哇！啲 DPS 93,273，唔怪得咁粗魯過度啦，記得。我係病。記得係。我琴日翻嚟，我去 friend 度，但係翻嚟嗰啲着短，翻嚟嗰啲已經係第2日。嚇！係嗰啲着短褲呢度。係計埋人哋啲 server 嘅喎。係啊。黐線公司，笨蛋死嘅。真光。點解你冇逐個 cap 圖啊？冇啦。嚇咁都唔 cap？呢個係第時我哋招兵買馬嘅最高。我哋個工會第一死騎，有邊個唔識我哋笨蛋死？有邊個唔知佢係全死騎教出嚟？咁樣開咗。好。真係可以鬧 Rana。你哋有邊個唔知係星龍亂舞教出嚟？你哋投注 Simon 你投唔投注？唔投啦。OK，
咁好啦，我哋開始揀英啦。咁而家佢話我係攻方先揀一隻嘅，跟住之後就到防方，係可以重複揀嘅嚇。咁我啊見到呢、就呢個 Warrior 到黑柴揀兩隻，你打 S 加俾你揀，可以重複揀嘅。可以重複揀。哇！我要睇翻我路上有啲咩。我都要。我都未安路。因為你有冇打過？你有冇打過咩啊？我記得我好耐之前砌。你有冇打過？啊？有冇打過？Coin 啊，Coin 23。我冇咩好玩嘅 deck 啊，但係可惜。都唔但佢係咪啊！會，你中意咧就我諗下3-2其實都 OK。一齊好細咯，冇啊！我去個廁所先。你揀咗兩，連佢都冇乜方法，我哋等一等黑柴佢啊，佢係唯有 trade。嚟下，咦？有咩用啊？咩料咯？我想問有咩用啊？黐線啊，啡料！黐線，多謝我幫你解牌喎。啊，跟住就好似手㗎啦。黐線，適當嘅時候會執隻4魔出嚟㗎啦。我哋喺呢個閒餘時間，我哋可以睇下 Simon 點解競技場嗰個俾人一屌4-3咯，3-4-3最好㗎啦。我想包嘛。啊，點啊？我走㗎啦你喎！ pick 兩隻啊，黑柴。嚟緊我睇緊。我第一隻 pick Warrior 先啦。跟住。哇！大家真係要輸。Slide，top 隻 slide。加 Warrior 再加呢個。OK。咁我要諗啦，我要，算啦咁啦。你唔會諗到我玩啲咩 deck 嘅？唔係喵，3名加窩咯。加窩。我啊對呢個島啊自作別得，我係講。我個3名基本上係已經係自動一個 auto win 嚟啦。要你。咁啊 ，Hunter 啦。好。我而家即刻砌翻副嘅嘢。記住要用同一副啊！我知道啊。值得咩？抽一張卡。我係咯，佢後我都要食。Warrior、Roche 同埋 Hunter。Swipe。好廢喎 Time。It's okay。It's okay。我揀呢張嘢嘅用處幾大，Time？有幾大？黐線！對 Patreon 都試過用過一次嘅。真係，哇！超勁！但係你浪費咗個副 deck 喎。我今次係 Asmo Backwood 打呢個火，梗係冇所謂飲水時間。咁樣都啱啊，咁樣最好。唔好輸啊！如果佢冇 Peacekeeper 啊 Big Game Hunter 嘅話，我諗都應該 OK 嘅。Charlie。啊標示做唔到嘢添 ，Swipe 就做到嘢。我兩張 Swipe。可惜啊！哇 Ancient
得啦，雙方流啦。八先咯，mana efficient。梗係啦。如果佢有一隻 legendary 嗰個減就會好依附人。呢隻真係抽唔到 spell 嗰陣時都唔知用唔用。冇㗎。啊！你俾張 swipe 我啦，不如。有一個靚吹添，佢電夾。睇下人輸啦，你輸啊！好啦，搞掂啦，係咪得？係啊，可以啊。No swipe, no offer。我哋等三文完埋呢場先，三文都完。有得諗喎。係有得諗嘅，係有得諗。我出緊啲有用嘅資料出嚟。只要佢冇2 damn 嘅大嘅。Silence 咧佢啊！黐線，冇乜可能。競技場冇乜可能會有 silence。我如果有silence，我都會揀 silence。嗰啲 swipe 去咗邊啊？有2張喎，一張未現形。係咯，我專登揀2張 swipe 俾你都抽唔到，垃圾。呢個幾好玩。哇！如果唔係咩小龍嘅話，哇！burp 到爆！乜都唔做，佢連高飛都唔飛。係咯，佢高飛都唔做喎。呢條有咩意思？唔得。我哋俾人 consecration 你係會死。要知道。冇計啊！要為咗個波，佢有啊，用咗啦頭先。佢就係冇嘅，你睇下，係可以 swipe 佢啊，無條件 swipe。swipe 佢 face 啊！三文你快啲玩完，你玩完我哋就直接開波啦。但你唔覺得贏咗之後個勢應該繼續？我覺得 swipe 佢 face，所以你要輸咯，三文，你要捨身成仁。點解要咁 swipe 啊？啊？都啱你。咩啊？都係唔錯嘅呢副 deck，如果我用嘅話，我 carry 到。收皮啦，唔該。我 carry 到呢副 deck。ECS 呢個真係㗎。但你連輸咗2場喎，咩叫 carry 到？運氣唔好啫，依家6勝啦，穩陣回咗本啦。笑啊！哇！今日我對黑柴嘅陣容咧係點咧？咁就黑柴嘅獵人出同埋呢個騎士啦，黑柴要我，3名要我 OK。法師嘅單即係 BW Hunter。Backwood Hunter。好。要我啊 ！Backwood。我唔明點解你全部都行 Backwood， 同走先落海冇分別。但係咩？我呢下係錯嘅。黐線，連 入 Backwood 我們信。Warrior。喂，你又叫我邀你？我你會呢次睇錄影有見到，我係寫個陣。好 ，yes。嚇！你都無啦啦走嘅，佢係咪已經頂唔順？佢頂唔住。盜賊 really？算啦，我哋一路打一路叫佢翻嚟。好，開始啦！你可以喺嗰3日裏面其中揀一隻翻。我未出嚟。係啊，我都放低佢先。我哋飛得都入翻嚟啦。好，其實就靠你啦，唔該晒我哋。如果你幾個都唔講嘢，會點啊？咪幾好睇咯會。兩邊個陣容都係放2個正選加個。我睇唔到你打。我哋未開始啊。好難啊！
嗱，梗係撳個黑柴先撳，一定係支持黑柴。冇理由用自己啲錢作㗎嘛。你有冇見過黑柴個盜賊？哇 ！K K 嘅起手唔錯喎。好好笑。兩邊都係用自身。K K 係 Cancer Dead。你唔係預佢一早都話佢一早都我以為佢玩嗰個 Death Rattle 笑咗。太黑啦！其實黑柴一場過㗎，我想係。三贏三鋪嘢。有咩？佢有咩食啊？得呢個啫咩？佢有殺，你講邊個？佢哋分別有咩食啊？我阿哥用薩滿術士用戰士，黑柴係戰士賊同埋別人。佢呢個 Blavery 哇！簡直呢個咪 Face 3嚟？點解黑柴冇留 Blavery 嘅？黑柴係咩嚟㗎？紅鬚賊 KK 嗰個好靚喎，KK 佢個牌好靚，起手。佢留咗 Blavery 都有得打下，冇留。係咯 Blavery 係好好添喎。好似 pair 和 SI，但係佢打佢下鋪，但係佢打點解其實都佢唔會打啦，係嘛？點解要打？但係我見到佢打因為下鋪可以超殺。SI 我想問 K K 係咪冇打過3滴 damage？有啊，我開咗血啫嘛。啊！應該 Lightning Form 最好嘅。因為 Lightning Bolt 啦，咁得意。咁下鋪可以拉翻 shot 之後，再拉翻 shot 啦。你下波可以抽，佢可以抽卡先再拉翻上。黑柴。抽咗卡邊有波拉翻 shot。真係煩啊！多卡咗即唉，哇！去到8魔嘅話就殺佢唔到㗎。係啊，查都有機會。我嗰5魔嘅槍應該會俾人攤下，但係都係食咗4個，嗰啲鋪已經好啦，又係咁。拉包 first 之後打面。係咯，啱啱 first 打面都贏咗啦，應該已經。係咯，拉包 first 打落嘅兵仔度，之後打面啊，一齊即刻。但係你阿哥攞咗呢個高，保住隻戇鳩嘢，因為戇鳩嘢撳兩粒機咁樣嘅。仲勁過6萬咯呢啲。唔使講得係咪啊？我覺得你阿哥會高過呢個 Doom Hammer 行㗎，一定係叫咩嘛？但係佢而家超載咗就。呢個好正常，差一滴貢獻。差一滴人就就阿 Q 博，小柴一齊下鋪都未死嘅。佢要係佢都係要消防。暴風佢唔，啊佢呢鋪咪博石咯，我實下好殺，地跳。呢刻光咯，好殺。佢抽唔抽卡？佢抽卡就會俾人逼 game 啦。好似俾人砍下死咗。佢用得石牌，我冇一齊要抽多一個挑撥先。邊安全？阿柴，哇2下飛啦！2下逼機啦！OP 點解啊？ ！Double kill 啊！
再得嘅。呢一部得嘅柴 Top Deck Hill 嗰啲咧，支持係我未支持。未支持都話冇時間。應該支持咗啦。溫咩啊？發高一齊 Top Deck 個 Hill 就有得玩，可以回16。我爹超過咩啊？佢俾人做咗你咁多，呢啲冇理由唔做唔租嘅。話唔定柴冇兩張咧，兩張 Hill 我梗係唔會啦，佢呢部 deck 一定有兩張 Hill。要有兩張腰部咯。你估佢部 deck 會有 Reno 咩？俾啊！係要高貨喺度 Q，佢哦，武器磨刀好啦油，，弱點都死啊！佢要睇下你打死啲炸彈炸得靚喎，炸嗰啲地如果全部炸晒面44係116，哇！一定要咁玩嘅喎，有機率嘅喎，喂睇下幾多 percent 炸啦之炸啦後炸！之後 prep 之後黑仔你咁都唔知咩？ Disney 服邊知？ Disney 服啊！嚇！我邊對呢圖啊？柴啊！嚇！係咩呢圖？我個班發生咩事啊？What me？黑柴 Disney 服我係舒服啊！係啊！我 I want to know what happened。我錄唔到黑仔牌喎，你哋記住一陣自己喺裏面講。炸啦！可以炸你16公，因為歐洲杯有7公，仲有磨刀油加武器7公。蘇咧，你仲有同蘇咧？係啊，我諗下，幾多公啊？記得我同蘇有2 damage。我出翻去先。磨刀油6公，你把武器1公，炸彈就16公。Over damage。 Miss Eve。我估個黑柴唔會咁易先。好，繼續。啊！記得呢盤幾好。非常應該有得意，因為佢之後會有呢個會16血嘅 Q，佢仲有爛泥怪可以打死佢。都冇食到咁多 damage。佢隻 Tunnel Chop 死咗已經差好遠，佢仲有爛泥怪奶爆佢喎。武器本身應該贏嘅。哇！呢個係魔別人係 OTK 嚟嘅。我以為佢會玩 Mad Warrior。呢個 OTK 佢而家有得一張咯，佢就係得張叉可以搞拖。係狼人嗰個 OTK 定係武器嗰個 OTK？狼人嗰個 OTK。我覺得武器嗰個好似勁啲。武器嗰個，你講白活口鋪仔定咩？唔係7公武器加嗰個海賊同蘇。哦。嗰個 charge 好似高攻啲。同蘇啊，7+2 14，14+2係16。16公，跟住再個3+2+3+。對面係一副好典型嘅 control warrior 唔典型咯，又 Doom。我見呢個係 Doom。非典型嘅 control。非典型佢。你要點做咧？佢竟然唔放埋啱啱 screen 出嚟先咁樣做。如果佢想，可能會武器啊嘛，武器劈一下。如果佢用嗰隻，梗係擺埋啱啱 screen 放。會殺嗰隻魚。咁樣收牌。
咁多抽牌仲唔係 P 咁路你覺得係 P？係真係非常。係咯，你見到佢有張叉牆，你温香橋。呢邊我一落黑牌就齊晒開新聞個手佢有咩啊嘛？佢有 online。而家叉牆路Not very interested in this。七八，你咁你去咗嘅話，你咪去唔到方。你仲差狼人，你都去邊？去咩嘛？唔係。呢個佢唔係做啲 rampage 嘅咩？好似，但我一直都係講緊嗰個。係咯，應該又好凍可以 call 個大細幾我大係攞去未夠佢我有一學識係有一半啦，都夠啊！一張啫嘛，點一張？狼人，而家有狼人就唔同啦。我有狼人就可以考慮框架嚟嘅，減咗2張二。咁佢哋抽3張啦 ，Taskmaster 都係。Taskmaster 都得，咁啊撐 face 一張。佢應該打啲人 con 佢 con 雷帝我阿哥仲冇 answer。黐線，你阿哥出名 top deck。開雷帝係最好嘅選擇。乜鞋佢都冇其他嘢。但係佢好似佢想哦，喂，嗰啲開雷，但係點解佢叫用？佢為咗打爛。係啊，我覺得係好嘥。為咗打爛。不過搞鬼錢咧。啲嘢佢要抽，佢要。你阿哥一係提前。都話成日 top deck。好啦，我咁都可以應該要放埋 Doomsayer 咯，會唔會咧？但係唔係嗰7張，佢未有 Doctor Doom。一查就 very happy，繼續翻啲卡。慢慢等啦，查等得起。對面冇晒2張啱啱。4、5、6、7、8、10、13，佢槍飛10魔攻。4、5、6、8。我哥仲抽到。累低雙手。呢場應該一抽到嘅。我哥號 deck 都會有 bell。抽法，但係見到對面咁多格，佢齊圖都係得32個，而家對面有38。點做咧？如果佢冇用張 inner range 嘅話，佢個 combo 就係有40。點解用 inner range 咧？佢繼續打塊面嚟削弱對面啲格。想畫武器啦係嘛？有呢種。咁都唔想。我哥又一齊會唔會係太耐冇玩，所以 misplay 過？應該係。
double charge。仲未有。繼續打面咯，我覺得好。唔係去咗邊應該係抽卡。我波應該 feel 到唔係 P 場，如果 P 場都 feel 到達到嚟咗。Brahma 會唔會啊？Brahma 想有幾好嘅啱十。啊，黑柴如果3至4波內抽到個 combo 會。一時黑柴會唔會燒 slam 咧？應該留翻嚟。佢飛熱了，熱了。佢而家 PTH 跟住打一打擊咗啲下波佢就夠唔夠功啊？佢可以叉上 PT 先得。你要 fast pass 嘅人。佢唔叉住。冇人睇啊！喂，就佢台邊有6個3個35 41溫哥黑柴。佢 low 佢唔係有兩個 task 嗎？唔夠波。哦。黑柴唯有 roll 嘅啫，我而家。高 face 高高。黑柴。黑柴做乜嘢？打兩嘢去變34，佢把武器即係對面下鋪 Q power 佢都會唔夠高。唉，佢上鋪冇測數得。上鋪 charge 依家都唔夠㗎。依家梗係唔夠啦，俾人都講。係咯。佢唔需要2張 charge 去上鋪嗰種，咁佢打面先。任何 case 都係打面先，就算死剩你啲兵咁，你都係打面嘅，死剩佢啲兵。但死剩對面啲兵嘅話 ，KK 咪贏。好似贏到。因為佢 Sam 會殺死隻。佢太多。啊，係喎！如果黑柴會咧，黑柴打咗先㗎嘛。黑柴打咗咁就再吹啊！黑柴4啊！唔係喎，你住30我個黑柴個 combo 30。喂！佢台面有4個，即係佢仲係唔夠。仔啦，只要 KK 拖住隻 Brahma 都夠玩佢啦。我點會唔玩錯？撚知啊！咁都 feel 唔到佢 OTK。唔知啊，黑柴嗰鋪冇叉錯，就係覺得好撚柒嘅，留張叉喺手度嘅。乜嘢 KK 唔係仲係估佢係 A 床啊？乜都唔做。哇！佢俾個拖，佢唔俾拖都唔俾啊！冇事啊 ，one off 32公分，32加43。咁佢可以 trade 咗先。係咪 trade 之後用咁一個叉 G 上咁呢個盾咁，就好有機會贏。係咪唔係好識計數咧？可能佢應該一定知佢手都係32。計1次。哇！佢有超 block 咁就。哇！2double 超 block。佢仲多我頭層，你快啲叉打鳩佢一下。你想要 inner range？哦 ，inner range。啊！咁佢而家有幾多點？多240。都夠係係一 trade 一隻之後，除非佢拖住隻4炮啫。抽。
但係 KK 只要上到個 con 嘅話，好啊，佢要識上 con 咯依家。要識會唔會咧？On Doomsayer 咯，而家要。佢 con 乜春都得，係即係我就安咧30幾歲，都有人諗30幾歲。我同我一齊打，我係知佢嗰個人嘅。你同佢打過。嗰陣時好撚搞笑，我同一齊打，跟住陳偉賢喺度 spec 我哋，跟住陳偉賢係咁喺度講：咦，點解你有呢張卡嘅？點解真係中鋒嘅？好笑。係咪你叫陳威咁做㗎？會唔會 con 咧？識我啦，係咪？係啦，但係呢部咧，佢可能 miss 啦，佢呢部 deck 就係為咗玩呢部，點會 miss？見到呢隻應該心知不妙。機收樓啊，係啊，點都望唔 con 好古土啊！呢隻嘢。估到嚟，大花大花。幾多檔死我！點解你個湯咧？做乜嘢？韓係好似40血唔使。Holy crap！我都估到啊，係咁抽卡，我都估到係呢隻嘢，我都估到係呢隻嘢啊！啲人 OTK 你都唔 con，咩啊？你明知 OTK 你都唔 con。我唔係我估到啫，但係我唔 expect 佢有40咯，我點計佢都係得20零 damage 嘅啦。點計到佢有40？我唔知。點可以當入？你就咁普通一個 combo 都嘥。佢啱啱嗰個 charge 係點樣？幾多 cost 啊？放個大第一次啊嘛，應該計。哦，OK，OK，OK。我本身諗住咧係令到你唔可以 show slam 嘅，但係我計錯咗。我知啊，我都覺得好奇怪，你究竟做緊乜嘢？即係你點解要咁樣嚟 iterate 出嚟嘅？咁你咁咧就一定要用 base 打咯。同埋佢嘅 Shield Slam 係 top deck 翻嚟嘅，佢本身係冇 answer。其實我見到。好，繼續下鋪。好玩。what the fuck？啊，考出嚟啊！唔使再用嗰個咁。梗係啦，所以一定要一次嘅。如果係俾人即刻放啊，我準備好啊，我擺低個耳機。就人啦，等咩啊？而家已經進入咗白熱化嘅階段，一人贏一鋪。可能自己白。嗰個係半愛，類似 oil roast。我玩呢副 deck 啊，好有心得。我點睇都覺得佢係個 winner。好啦，我未見過佢有重複嘅卡路。點睇？冇可能嘅。未見到啫。賭啦，睇下點。好咩啊，睇埋知唔知得起啊？咩拗波？武器 pass。佢中間嗰隻嘢同到，佢有冇人知嗰隻 Dark Iron Skull 可唔可以同布萊恩一齊？係可以嘅，我試過。咁你都試過？一齊點解會打咁樣？點知啊？可能佢台灣係冇佢可能想武器毒藥，爹哋應該係武器毒藥啦。同埋啊，我而家越嚟越覺得大真係 win 咯。
呢個 Vino 嘅愛好者去，好有疑點啊！黑柴本力。超波，驚對面係喵咩？佢乜都唔做。但係刀鏟打無咩刀叉啫 ？Reno 有 Reno 啦。好難打呢個 Control Warrior。黐線就黑仔狂操。一齊可以對付咯。要Fan of Life 冇用嘅嗰邊。係咯，打戰士冇。喺現真身啦 ，Reno。好事。啊屎！有經驗嘅人就係唔同啲嘅。得啊，佢叻咗。經驗。你黑柴咪放彈嚟怪咯。一日開無敵。呢啲玩具真係廢柴。打嘅打。各有各好。嗰啲一人。其實我會想 set。再放翻隻七七。交佢先。黑柴係咪爆牌啊？你啊？唔係，我意思係佢係爆牌就爆牌。唔係。咁佢點樣殺佢？我 Doctor 搬慢慢打。黑柴又應該唔夠打。Roche 唔會夠 control 嘅。黑
柴嘅後期有啲廢，都唔係有啲廢。佢唔同正劇德魯伊嗰啲咯，即係好可比性。我想問咧，殘飛嗰個武器係邊你講咩啊？個啊？一食牌會點？兩攻兩回合咯，我真係未人見。殺人我係未見過，獵人我都未見過，術士我都未見過。加斯奧。我思維火頭食 level 2啊！佢諗住波啊 K K，我其實 floor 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若波到對面嘅 Doctor Boom 出嚟啊！莫蘇喎，有咩用啊？真覺得好似真係冇咩用。毛都有，好過啦。係我就 draw 咗先。不過你唔 draw 你呢一手牌都係冇用，你可以標到嘅。咁問三文上次同 Billy 玩係咪贏嗰兩場之後輸晒？係啊，幾多點啊？好似負 O 卡啲輸晒。係啊，點啊？佢好蝦啲人垃圾嚟嘅。坐佢嗰段運氣時間又 V 波喎，跟住就有啲咁夠時間咗啦，有冇試過？有冇爆卡啊？哦，俾人撈肥真係慘下㗎。佢冇所謂㗎。啊，都見係慘。個 face 可能就可以3、4分鐘會失落。高 face 啊 ？OK 啊。分分框，分分框，可以逼嘅噴。 3-4-3非常好啊！真係非常之唔錯，我覺得。蘇又可以殺，又可以 DH 兩下。誒，用拋就殺唔到啦。佢咧好中意邊隻？哦 Alex 嘅啊，好似冇 answer 喎。又係 Win 同 FBCX 又 Win 3同嘅。可能應該攞啲 gain up 去偷晒 KK 咁樣。啱啱佢哋 win 咯。係啊。我都可以留住 win 同佢先。Shadow Step 喎，可以 Shadow Step 啫。不過 Shadow Step win 就最好啦。Shadow Step。其實都唔壞啊。其實打 control 最好都係 Mill 咯。未必嘅。你其他唔會打得贏，我覺得好。攞翻放操嚟打都 OK。
No。No。呢會唔會啊？會係咁啊！一個 Windows 啫，會有咁強大 OPK，佢諗都係諗咧。個 Hugo 你 feel 到佢咁樣殺隻一實係冇乜。係佢㗎。佢咁樣有咩用？42嘅拖，一等亞男都係關埋，佢實試啊，係嘛？多場嚟玩嘅。咁驚？Into a spell direct damage. Spell 都可以用喎。大家預呢場打咗15分鐘，正常啊。對面 Justica 上手啊！原本 KK 上高啲。5、6、7、8、9、10、11。咩傻嘢啊？完全俾人呃咗。如果 KK 打到呢個階段，知唔知對面喺邊度？未必知啊！佢 pro 啊！出嚟了。我覺得佢唔使出住咯，其實。唔出都冇其他嘢出啦。可能呢出啦，佢批又啱波啊！佢死就一定會死，我哋想擺呢個 cash。
即係想 Doomsayer 夾 Raw，冇理由。OK，幾好彩，係咯，幾好彩。哇！即係求撚期買啲嘢入去。咁啊，盜賊一定真係好難，根本唔夠快。而家係10:28，我預搭走到有機會打完。咁你應該唔使咁耐嘅，搭8啦，我覺得。打完未啊？有機會打得完。點會啊！一邊有呢個無限聽級，一邊有 Reno 2次。一齊真係好難。收多我時間。屌，搞到而家都成地俾你搞。我睇到頭都痛埋。就要諗佢哋諗食。都非常香。Doomsayer is good。哇！威子我入嚟旁觀啦，仲有10幾分鐘啦，呢場比賽。都緊啊，都加長跑。我投降，我贏咗。好難做啊！好實效。打到翻有投降打到唔好路。係 Gary 喺度發咗。先進咗持久戰。一路就咁。Justica。Justica 呢其實越出越慢嘅節奏，你唔覺得？打成粒鐘嘅。哇！比較機會高喎。嗰場黑鞋到邊個啊？嗰場終於沉不住氣。咁啊，黑鞋到邊個啊？我估你阿哥喺度㗎？佢放低2步。扮大嘅咁偷聽都要話你聽。你知球證都係點啊？唔輸啊，笑翻啊！得啦，踢張卡你3張卡唔中意。哇！Mind control 差唔多。場啲 Windows 都幾用。但係黑柴踢機質快好多喎，佢根本咩？係啊，黑柴輸咗啦，已經都唔使諗啦，係嘛？佢又冇釘打出嚟，佢就對面中就係你交手。嗰場 F 有撚用咩？佢2隻直嘅喺度。即係其實跟住投，我已經唔想再，我已經受夠嘅。
好痛喎塊面。Hello。呢個啊。行乜 Q 喺度玩開咪算啦。超 spam 啦！都冇問題。啊！得。混搭畫紙，混搭畫紙，好冇呀 RIP 啊！係好悶喎呢個比賽。出本鬼嘢 random data，買咗幾多張卡？係邊個人打呢個啊？哦呀！哇完啦，都慢慢打先，嗰啲10。Next RIP 聽急計到住啦，你搭到隻爆火。於頭部。哎呀！34分，都打咗好耐呢場。啊！呢場真係勢均力敵。喂，我衝個欄得唔得啊？佢話。你要啊？你打 K 得啊？記得。打啦。一瞓着咗啊！嗰陣竟然整副咁嘅嘢。亂到慘，唔係其實 OK 啊，但係我一直俾你逼咗，我以為你係爆發流，我一直都以為你下彎就會爆發死我，因為我係勁驚嗰陣打我都。我第3槍已經睇得出佢有邊。好。手牌計。睇下先，我要打黑柴嘅倒七同埋熱眼啊。屌老師都去先，乜嘢？好，開波啊！開下睇埋呢場啦。反正我都係我贏埋高場嗰個贏啦。買多2件。究竟邊邊快啲嘅？我嗰個款應該係馬馬出線。到飛親彈。咪輸咯。係唔錯嘅機會。Eagle face，就。
科冇 AOD。我驚人少出去。唔係冇 AOE 啊，GG。未輸嘅，最 Hugo。雖然 double PC 但我驚嘅話，出柴都要夾硬吹咯。但係 Guinness 唔係話好勁嘅，會出得勁啦。但係佢都贏咗好我都唔想照我 Guinness。PC 喎，呢個你咧，你勁啦，6+5啫嘛。啲科學呢幾個字嘅。做啲 topic 咧，就即係可以換啦，但係呢次真係因為佢覺得有啲人你一定要禮拜六換喎，呢幾分就一定唔換佢，就算你諗玩晒都要換緊先，換啲分心咁樣，即係呢日5真唔換。你作曲係咪？
shot into critical into AC 223，都未輸，輸緊啦！天使 quick shot into quick shot。一隻 base 快好似令到黑神快啲。如果係 case 都 case 超嘢。長飛一隻，四有個官添。Wait. Shadow Flame I will die. ，Shadow Flame 咗先，咁啲炸彈咪可以炸落去。都應該贏到啊！冇理由兩個炸彈都一 dam 㗎。嗱，呢個世界就係咁㗎。哇！最尾精準嘅計算，好明顯都係技術嘅表現。我仲以為你會好衝動咁 double hellfire 整啲。差啲會啊！我都係差啲會。不過其實我都諗啲 hell 會唔會好衝動咁 double 整啲掉兩個 hell？ 不過技術嘅表現就唔係俾佢 hellfire 嘅咯，係 hellfire 嘅前一鋪打就唔打啊！好多人咧就會鳩嚟啊！嗰度我真心覺得。好，我係成功啦，攞翻呢個愛心島嘅。我哋睇下下場啦。下場嘅選手陳威同埋呢個 K 粒。可能 K 粒係唔會打嘅。K 粒應該係呢個瞓覺膠豬嘅你話。本場焦點黑柴第一場 Mystery。我哋見到。係啊，各位投注失利嘅朋友啊，唔係咁開心嘅，好正常嘅，我 Blackwood 好正常嘅。哇！都三人冇啦。有幾多呢個黑住晒先咁亂投？阿柴，邊度阿柴？太傷心啊！哇 ！William Chan 即刻 searching for opponent，try hard。喂，三人打埋場口俾男啦。我好12勝嘅，俾你搞到得分6勝。完啦咩？睇先，你都完啦。我定你。改一改個天國守門員嘅
哇！其實我就鋪真係砌樹黑柴入邊啊，咁直 rush，飛身行馬直 rush 畫面。佢 rush 到兩隻 Hugo 咯，好啊，真係幾有啊！如果你唔係起手有兩隻 Hugo，係啊，講真。咦？等等，會唔會三文魚都係狗啊嘛？三文係冇。我想問呢個起手幾好啊？我唔知啦。呢度扣咗啦。你唔好掉六我都，咪掉六我都。呢度係咪得四個人投注啊？一共今日。Backwood 同埋 Backwood 嘅四個人投注。之前我幫你揀咗超多個大湯。邊度嚟開條定唔開嘅？多 round 先咯。都得，可以得。好啦，咁賽事啊大概啊，因為賽事去到呢個位，咁咧 KK 就入住翻呢個愛心之島，係啦，一齊啊嘛，表現其實都唔錯，可惜啊一開始 miss 呢圖啊。可以將呢個所有人呢個咩 K 汁啊，點解學唱？點解學咗呢個安型 Well, you waiting? You waiting for？哇！冷嘲熱諷。對面想投降咧，我都知嘅。笑咗。咁又想投？有啲熬啊！依家有啲啫，未投得。超 power 啦 Redemption 好彩啫。 Let me see redemption's way。Mana efficient。諗下先。呢啲可以抽去3 drop 翻嚟。Minion。你中意咪4咯，冇所謂。4咯咪。但我見你有 Hero Power。是但啦，壓爆佢，咁佢有波咩？佢有 N 嗰個乜嘢㗎嘛，個波又最高攻。6波先算啦。呢啲槍就 indicate 係而家去到邊個？去到陳威 Hubbish。陳威。陳威偷彈屁霧。我可以揾張。陳威應該係冇開麥90。你有 spare bell 係有用 rap 都有用啦。揾多你中意啦。好，今日嘅直播就去到呢度。再講多次。期待下次嘅艾森洛夫新手區大戰係好耐冇玩嘅，會巢嘅希拉同埋呢個啱啱晉升到呢個9 rank 嘅後起之秀啊陳威。啱撞死自己咯。嚇？你咁驚先知？